快閃東京行程嘅第一站，一落機即刻參加咗呢個河口湖嘅 day tour。上車咧即刻解放雙手同埋個腦啊，可以瞓飽佢先啊！瞓醒第一站就嚟到富士山下嘅羅神啦，經典嘅富士山配上羅神嘅打卡位，建議過對面馬路影咧角度更加靚啊！第二站咧嚟到大石公園呢個位影相咧都幾靚，可惜天氣開始轉差，啲雲咧已經遮住咗半個富士山啦，唯有去隔離嘅商店買下啲 souvenir 就算啦。跟住咧我哋就去食 lunch， 呢度竟然有熊掌食啊，可能係要報仇啦！個飯堂咧明顯係同旅行團合作嘅，質素比較普通，建議咧嗌最平嗰啲 set 就 OK 啦。跟住嚟到飲嘢八海，呢度超多人啊，而且個富士山已經完全消失咗，嚟呢度當散下步咁樣就算啦。下一站咧嚟到我最驚嘅平野之濱，一向同動物咧都唔係好啱嘅我咧，竟然要餵天鵝啊！為咗拍片俾大家睇咧，唯有頂硬上啦，勁驚啲鵝會啄斷我啲手指啊！呢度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可以影到天鵝同埋富士山嘅逆富士，不過我哋就唔係幾好彩啦。最後一站嚟到富士吉田商店街，富士山咧已經完全收咗工啦，唯有當行街。見到呢個富士山袋嘅扭蛋幾靚，扭咗一個。然後喺附近揾到一間咧超和感滿滿嘅 cafe，呢個抹茶勁好飲，好順滑且有抹茶嘅嗰種回甘。呢間 cafe 嘅裝修比較懷舊，喺度攤頭下咧都幾 chill 嘅。我哋選擇咗咧喺呢度就原地解散，因為我哋下一站咧將要入住我哋嘅溫泉酒店啊！想睇酒店嘅開箱咧，記得睇下一條片啦。留下 caption 有齊晒每個景點嘅資料，想要呢個 day tour 嘅報名 link就喺下面留言啦。中意記得 like and share，下條片再玩過，拜拜。